好啦，其實呢個西方講嘅意義治療嘅重點喺邊度咧？簡單嚟講，正話講啦，就係道德，揸住個正途去行，揸住個道德去做嚇。道德經佢頭嗰兩個已經夠噶啦，上德不德，是有德。你去做道德嘅嘢，你唔使話俾人聽，我好有道德，又唔使大肆宣傳嘅，低調，低調就是你護身符。因為你呢個道德咧，你將佢虛化咗，冇咁實在。喂，你今日做咗幾件好事啊？求其唔知做咗幾件都唔記得咗，唔記得咗係嘛？喂，佢數住，我今日做咗3件啦，咁啊弊啦。咁呢個唔係虛咯，你太實在啦。所以咧，嗱呢個地方就要虛喎，做嘅時候要實在喎，你真係做得好喎，做完之後唔記得，呢個就係得虛為無，化入大道。你將你做咗嘅嘢做嘅時候做得好好地，但係你要虛咗佢，虛咗佢先可以化去咩啊？真正係你修道，你去修煉，點點滴滴嗰度先至係真正嘅道。道係點點滴滴，你唔覺嗰時就係道啦。你成日數住1、2、3、4、5，你就唔係道嚟啦。所以我哋應該係咁樣去修煉啊嘛。仲有一樣嘢，最大嘅人係比較。呢個人係咁啦，你又咁叻，我又咁差，都唔知點搞啦，算數啦，咁都唔使收啦，係嘛？我成日要揾食，唔係噶，你成日去比較人咧，就麻煩噶啦。道係俾我哋一樣，生命係一樣，你點去收？係用唔同嘅方法咁解啫嘛。有錢人點啊？富不過3代啊，真係噶，唔容易噶。你哋可能大家都聽唔到啊，一個修煉好好嘅人，吓佢修煉得好，你唔知噶喎。范仲淹啊，范仲淹啊，佢個家族啊，佢翻去做官，即係人哋又係兜咗佢一炒魷魚啊，佢就翻屋企將啲錢咧，啲田地咧變咗公產。邊個姓范嗰啲我哋啲親族咧，你去讀書啊，我俾學費，你上京考試，我俾路費。范仲淹，個家族見范仲淹咁做，大家就唔捐啲錢咧，有錢嗰啲就捐錢啦，冇錢咧唔捐啦，但係一齊去幫下手咯。隔離有個老友記見，范仲淹做得好喎，我又學佢咁做咯，有啲就捐啲錢。范仲淹個家族係做咗600年啊，咁樣做慈善嘅工作，冇乜人講，冇乜人講，冇乜人知喎，做咗600年。咁你話啦，做善事做好事，唔使成日人哋講啊嘛。我哋首先諗下，反思下自己有冇勤力讀書，有冇好好學習，有冇追慕聖賢，做好自己嘅定位。你人生意義嘅目標定立喺咩先？定立喺咩目標？諗清楚。第二啦，開始修煉自己啦，修身啦，修養道德，自己做起，就唔好同人比較，永不放棄。你不過做咩啊？先至係你自己嘅真我。你放棄，你就唔知去邊啦。你唔放棄，將你嘅理想唔放棄，你咪得咯。跟住點啊？喺家族家庭裏邊呢個生命嘅小單元做好啲，培訓好自己。對於你嘅太太對於你嘅父母嗰啲嘅兄弟姊妹點樣去做好個倫理嘅關係？唔係要去擦鞋，大家和善，做唔做到和善和諧咧？點樣去做好啲咧？好啦，喺社會點咧？社會你做到官員喎，要治理社會，要友善啊！你唔好當啲人民係咩奴隸咁啊慘啊！你話上司管理下做點啊？要情理兼備，咁呢個咪修行緊咯？呢個修行緊啦。對於世界點啊？我哋要打破政治、宗教、種族嗰啲界限。正話講啦，人我一體啊嘛，互諒互讓，咁咪可以去到大同咯。呢個咧，呢本書咧，
自律就是自由。呢個海軍陸戰隊個隊長，佢話你要自由啊，就係你自己要自律。你自己唔自律咧，永遠冇自由。點解啊？自由有個界限㗎，其實唔係話你任你點樣做就點做㗎。仲有話，當你喺呢個隊長隊裏邊，隊長話做乜你就要做乜，你係冇自由㗎。你隊員啊嘛，隊長叫你開槍你就開槍㗎啦，隊長叫你唔好開唔好開啦。唔係你冇自由㗎，你係因為你係團體裏邊嘅一份子。你呢個自律咧，就為咗咩啊？為咗整隊人嘅自由。整隊人嘅自由要聽個命令去完成個任務，完成咗任務就係自由啦。完成唔到任務就唔自由啦。點解？因為你已經入咗呢個圈子裏邊，你係做呢樣嘢，你就一定要完成呢個嘅工作啊嘛。所以咧，你好開心去做你嘅嘢，你會首先做好你自己嘅工作。自己嘅工作咧就係工業，你嘅工業係乜嘢啊？我整塑膠花，有啲人問我，我整塑膠花對個社會有乜作用啊？我話你唔係啊，你整塑膠花整得好好，人哋買咗個塑膠花擺屋企，啊！阿太太一入門啦，啊乜今日買咗個塑膠花咁靚嘅，咁開心，哇！你咪做一件好事咯。咦？佢又話，你咁樣講都得㗎。我係啊，係咁講，係咁做先啫，唔係講㗎。你開心啲啊嘛。嗱，所以雖然你做事打工，你表面上為咗薪水，但係你能夠深一步去諗咧，你要開心啲去做咧，造福人群啊嘛，咁咪自己好開心去生活咯。好啦，第二層係咩啊？德業，你自己嘅道德行為究竟係咪可以去幫啲人咧？係咪可以力挽狂瀾咧？嚇，係咪可以犧牲自己咧？哇！嗰人跌咗落海喎，哇！你又跳落海救佢，點知自己死咗，救翻咗嗰個人，咁值唔值得咧？好多人討論啦，喂，咁唔值得喎！你救咗佢命，你自己條命賠咗出嚟，咁一賠一啫，係咪抵咧？唔知㗎，你當時點做咧？你當時真係嗰下你跳唔跳落水救嘅？嗱，你自己諗咯，係嘛？咁你犧牲咗咩啊？犧牲咗就係你嘅道德啦。你雖然你嘅性命冇咗，但係真係圓滿咗呢個道德行為。咁呢個道業啊，就係你真係你嘅行為，你嘅道德個影響力係千秋萬世先叫做入到個道啊！你少少個人嘅好嘅行為、善德嘅行為係好，係少嘅善德。真正嘅道業係講緊影響緊千秋萬世。舉個例，《道德經》係中文書裏邊翻譯最多嘅書嚟㗎，《道德經》。點解啊？而家仲有人譯緊啊！哇，因為好難譯㗎，道可道非常道，究竟呢個哲學嘅意思係點咧？西人唔係容易譯㗎，因為佢冇我哋東方嘅文化背景啊。佢嘅理解係點咧？係會人與人之間差好遠嘅，所以唔容易㗎。但係點解《道德經》仲好似多過《論語》咧？翻譯版本就因為佢難少少。論語係講緊人倫嘅道德，容易明白。啊，呢位個朋友喎，阿陳先生，咁我哋應該點樣交往咧？又有誠信啦，唔好亂講嘢啦，答應咗人嘅嘢要做，容易解，容易理解啊嘛。但係你去到哲學問題，宇宙個道喎，哇，宇宙個道點解咧？點樣解釋咧？唔容易理解，中文都難理解啦，何況係外文、外國語文，所以道能夠功業千秋唔容易，係咪啊？好啦，人類應該係咩？講道就係應該大同，你唔大同都唔得嘅話，你世界又話咩低空經濟，又話互聯網啊，語文障礙打破咗啦。點解？有 AI 嘛？我啲朋友成日講，哎呀，你啲英文唔好 ，AI 幫你，我係啊，多謝 AI，真係要多謝佢。點解？佢幫到我嘛？咁係咪打破咗啦？真係幫手打破咗咯。咁但係佢打破咗啫，你唔好嬲咗啲人先得㗎。你唔好話嬲咗，我又唔中意佢啦，我要報仇啦，地緣政治啊，你以色列同嗰個哈馬斯隔離鄰舍成日都話唔掂，咁咪成日打，日日打。
你又報仇，佢又報仇，咁啊慘啦！我仲有喎，搶奪人哋啲資源喎，你個國家咁細咁弱，我咪搶咗呢啲嘢咯，欺凌啊，咪有戰爭咯。仲有喎，呢個最唔好啊！嗰啲政客啊，自私自利，揾啲藉口又喐手啦，又打啦，又話飛彈啊，又話你隻船啊，唔知係咪藏毒嘅，我就打你啊！嗱，你殺嗰啲基督教徒啦，我就殺你啦！好似嚟啊，啱出新聞出咗啊，嚟啊，話殺嗰啲基督教徒啊！美國總統特朗普話：你如果再殺啲基督教徒，我就打你㗎啦！哇，咁又有個理由啦，佢嘅理由係咁啦嚇，啱唔啱唔知，總之佢係想打。我哋唔好打咁多啦，我哋和平啲啦。點解啊？你人啊係要寬恕嘅。人如果唔諗點樣去和平，唔諗點去和解咧，我話俾大家聽，就永遠都會打仗。人就變咗唔係文明。人嘅文明係應該乜嘢啊？係進步嘛？進步到咩啊？進步到用和解、用談判大家傾掂佢、講掂佢啦。咁當然咧，你話喂，我弱過，我俾人蝦喎。咁你咪諗辦法要強大自己咯。你有一樣嘢強就得㗎啦，唔使樣樣強嘅。你睇翻戰國啊，幾十個國家，你有一樣強，有人哋唔敢蝦你㗎。好似齊國咁唔敢蝦佢。原來齊國最叻乜嘢啊？齊國叫做稷下學宮啊。原來佢個學問好自由嘅，自由學問，任你啲人講嘢。嗰個咪中意佢自由咯，個啲學者咪去咯。哇！你唔好亂咁打齊國喎，就啱啲人一齊反對你，咁點搞啊？唔好亂嚟啊！所以秦國後來打到最後先敢打出齊國嘅，係嘛？魏國嗰啲有咩啊？哇！原來佢整嗰啲嘅嗰啲秦始皇啊，嗰啲兵馬俑啊，好多魏國嗰啲工程師整㗎。點樣研究㗎？嗰個馬咧，個重量同真馬一樣嘅喎。哇！但係用泥整咧，隻馬會好重啊嘛，會超重啊嘛。我哋諗到挖空心，隻馬裏邊空心嘅，咁你咪輕咯。四隻腳係實嘅，咁你四隻腳實嘅咪可以承起嗰隻馬咯。仲有喎，佢稱夠咁重喎，啲泥係用咁重嘅泥嚟整隻馬喎。你話犀唔犀利？啲兵又係咯，啲兵點啊？你係嗰個隊長嘅，隊長級嘅，所有都係一樣嘅嗰件衫啊。好啦，佢就整個頭唔同，個人嗰個表情唔同啊。佢好似我哋玩具咁吸落去嘅喎。咁叻嘅你話，即係能夠當時已經諗到用咁個方法表現到咩？成支軍隊1000人，譬如1000啊，佢唔止1000啊，1000人全部面部表情唔同嘅，有啲好嚴肅，有啲好緊張，有啲點樣佢能夠點啊？聽聞講就話當時嗰啲工匠咧就睇真係嗰啲兵，睇下呢個樣，睇呢個，記住晒啲樣咧，就走去最後尾畫素描嘅時候，佢就做翻啲樣出嚟。咁你諗下啦，係嘛？不如我哋發展多啲藝術啦，整多啲嘢啦，使乜要打仗啫？所以我哋話正念正氣，我嚟醫病、救人濟世，呢個就係行道。所以我哋呢個廿字大道係乜嘢？就係用20個字嘅正念產生正氣，用呢個正氣嚟同人哋醫病。好啦，我哋有祈禱世界和平嘅祈禱詞，就係咧呢個蕭昌明大宗師寫嘅。我讀下第一段個啦，誠心祈禱，願世和平，十方三界永慶長春，念之在之，成己成人，壽域同登永康寧。做人大家好咪好咯，打嚟打去咁短命死咗咁咪慘啦，係咪？咁希望大家咧係和平。好啦，其實都唔知我講得好都好開心啊，講到真係講到25分，講個半鐘，最後尾點啊？我啊着咗幾句嘢，唱下歌仔俾大家聽下嚇。貪塵真善美，須知至理千里針。濟世慈悲知，知道見性報行深。無心搭成德，果為花開萬青金。如昔
耶回到大同幸福妙樂音，妙樂音兩個讀法都得。多謝大家。咁咧，我嘅結語就係話，希望大家投入呢個天地大道，自利利他，樂以忘憂嚇。人生咧個意義就喺裏邊㗎啦，唔使多問嘅。有好多人成日問：究竟人生做咩咧？人生做咩？你開心啲，做啲嘢又幫人又幫下自己嘅，做做下好開心，好開心你就揾到意義嚇。所以我就成日叫嗰啲人話：哎呀，你唔好搞啲咩抑鬱症啦，係嘛？抑鬱症係自己抑鬱自己啊嘛，係嘛？做乜自己屈自己？得閒出嚟出嚟出嚟，同你唱下歌仔嚇嚇，跟住去幫下人。咁我哋阿 Tony 哥哥咧仲安排喎啲時間，我哋可以，我啲朋友想試下我哋啲氣功，係嘛？係啊係啊，可以即嘗試下嘅，大家可以出聲。